教角度去睇年紀細嘅小朋友遭遇咗一啲嘅不幸，好似最近喺澳門星光三月所發生嘅事，或者大家都可能會覺得好懊惱、好困擾、好唔公平。我哋嘗試用因果或者輪迴嘅概念，作為一個深層次去理解下呢啲事情啦。我哋首先用因果業報，喺佛教嘅角度入邊，因果關係強調每個人所經歷嘅一切，無論係痛苦定幸福，都係由於佢過往嘅行為業力有關。呢啲行為唔單止係呢一代，仲係有陣時候會跨越過往生命所累積落嚟嘅業力，所以有時候年幼嘅小朋友喺呢期生命，如果好早期就遇到悲劇，可能有機會係同佢過往生一啲累積嘅業報有關，唔單純係一啲所謂嘅偶然或者唔公平。輪迴嘅概念係指生命入邊唔單止一世，而係多生多世嘅循環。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哋嘅行為、我哋嘅意識係會影響到我哋未來嘅生命形式。雖然一個小朋友確實係非常之無辜，但係我哋要明白喺佛教嘅理解，生命嘅本質就係無常無我，而每一個生命體其實都經歷一段由佢自己過往嘅因果業力而決定佢個輪迴過程。所以小朋友可能亦係會藉着因為佢過往生一啲嘅因果關係，而令到佢依期生命有呢啲嘅遭遇。眾生嘅無常同埋苦，佛教認為一切生命都有無常嘅特徵。所有生命都會經歷苦，而啲苦唔單止係人類，係包括其他嘅生命體，無論年紀嘅大小，生命入邊都包含着苦同埋挑戰。呢個就係我哋生命入邊固有嘅特徵之一。對於小朋友嚟講，佛教義理強調點樣去接受無常同埋接受苦，而唔係去尋求解釋或者或者我哋去指責。同情同悲憫，雖然之前我哋所講好多時候有啲事情嘅發生都應該係同佢嘅過往生嘅因果啦、業力啦，甚至乎用輪迴嘅角度作出一啲嘅探討，但係我更加想提及就係我哋佛教入邊好強調嘅係悲憫心同埋慈悲心。對於啲遭遇痛苦嘅人，無論年紀嘅大小，都應該用慈悲心、慈憫心去關懷佢哋，希望佢哋能夠得到解脫同埋安息。正如我哋佛教徒都會成日講，事情已經係一個發生咗，我哋唔能夠做任何改變。但係我哋憑住我哋嘅同理心、同情心、悲憫心、慈悲心，我哋能夠為佢誦經，能夠為佢做一啲佛事，希望佢能夠喺將來嘅生命入邊有更加好嘅出路，甚至乎有啲嘅唔應該有發生嘅嘢咧，盡早可以所謂消災免難。呢個先係作為佛教徒嘅我哋，唔係單純覺得困惑，單純覺得唔公平。所以有陣時候往往一啲事情發生，反而提醒緊我哋生命入邊，我哋都要對每一個生命都要保持敬重同埋同情，甚至乎用一啲更加積極嘅行為去積累我哋嘅善業，避免將來他人或者自己都會遭遇一啲唔好嘅苦。總結嚟講，佛教認為世間嘅苦並唔係因為某啲人嘅錯誤行為，係由於無常、業力、輪迴嘅法則。
喺呢個框架入邊，無論年紀嘅大同埋小，每一個生命都有佢自己特定嘅過去同未來。呢啲遭遇雖然令到我哋好痛心，但係同時亦提醒我哋每一個人都要珍惜好當下，積極去修善，積累好嘅功德，避免一啲將來嘅苦果。